我翻嚟啦！呢條片呢，其實就係我4月拍嘅，咁但係我一直都懶得剪片啦，咁所以就hea 到依家先剪到鋪到出嚟。咁我就去咗長洲嘅，咁啱啱好嗰日又唔係算係好多人嘅日子啦，咁所以都行得幾 free 下嘅。咁啲鋪頭都冇點樣開啦，所以就冇點樣去睇啲特別嘅嘢。我就嚟咗長洲嘅，不過呢，就俾人放飛機，所以而家就自己一個人行下。咁其實都係諗住嚟食嘢嘅啫，不過其實而家講嘢就有啲細聲啦，因為驚俾人哋當。咁第一站而家要揾嘅就係新興街，但唔知喺邊，冇睇地圖就咁亂咁行。就食咗個魚蛋嘅，不過我覺得味道就麻麻，有魚蛋同咖喱味咯，係幾大粒嘅，價錢都算 OK 嘅，不過就冇想像中咁好食咯。我依家就都唔知行緊去邊度。咁我隔離依間就有一間學校喺度啦，都唔知做咩。個假期都唔開嘅，所以依家都唔知去邊度。就諗住去一個公園咁坐住先。因為周圍都好多人喺度踩單車，不過今日有啲凍，所以我就加上我着長裙，咁我就唔會去踩單車咁蠢咯。咁我依家就揾緊啲長凳坐住先，喺度等我個 friend 嚟。咁咧啱啱就見到呢邊有個公園，所以依家諗住行上去睇下啦。其實周圍都好多草下，依家行到呢個位，因為對面又有一個好似網球場嘅嘢，但係又冇人用。咁周圍啲人全部都喺度踩單車，一係就喺度揸啲好小型嘅車啦，感覺都幾得意嘅。咁依家就行緊上公園度睇下。咁呢度附近都係民居。同埋而家都差唔多12點，但係都好似冇咩動靜咁咯。呢邊好靜。其實我已經唔記得咗我行咗去邊度啦，但我就記得嗰邊真係好多人踩單車。哇，4月幾嗰陣仲係有少少凍，但係哇，佢哋個個踩到着晒短褲咁樣踩，我覺得真係見到佢哋都覺得凍。咁其實我去長洲之前呢，就做咗好多資料搜集嘅，就揾下究竟邊度有啲又平又好正嘅嘢食啦，咁揾晒啦，但係咧嗰日就唔夠時間啦，咁同埋有人放我飛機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冇得如願咁去晒我想去嘅鋪頭啦，唉，真係好可惜噶。我依家都唔知自己去緊邊噶，但係咧呢個公園就真係幾得意下噶，佢又有千秋啦，我覺得幾齊全下啲設備，我都有啲想去玩。不過唔好同啲細路爭啦，雖然我都係細路。咁咧，依家就諗住去翻一落嚟落船嗰度啦，咁就去買翻啲嘢食。長洲四圍嘅路都係好似我依家影緊咁樣嘅，都係好多矮嘅樓啦，咁同埋都有幾多係少少嘅斜坡啦，咁同埋佢啲路都係幾迂迴曲折下嘅，同埋都有幾多樓梯啦，咁我就係咁重複行咗同一條路嘅，我係咁行嚟行去都喺嗰度喎，即係完全感覺自己好似走咗入迷宮咁，但係其實呢度又唔係好大喎，我就係咁唔知行咗去邊度，真係勁街喎。呢度啲建築都幾得意嘅，咁有啲就係好中式嘅，但係同時又有啲係好西式嘅建築，咁佢哋可以並存埋一齊，我覺得真係好有呢個特色嘅。就知道地下唔係地下話碰口嚟嘅，可能我行去睇下啦，嚟啦！買啦呢個心啊，好啦，拜拜。
已經揾到啦。我喺 OpenRice 度睇到呢間鋪頭，其實好多人都讚過嘅，咁我去食啦。其實佢魚蛋都幾特別下嘅，即係都係大魚蛋啦，但係佢就陣味就特別少少嘅，即係可能比較天然少少啦。咁但係我覺得都唔算係太好食咯。嚟車呢度都係買呢啲㗎啦。嗰度真係好鬼死多人排隊，我唔知排咗幾耐先買到，但我就咁買一串呢，我覺得已經夠啦，咁都唔算係太特別嘅啫。咁呢個魷魚我反而覺得幾好食，雖然佢份量唔算多，但係好夠味咯。1斤啦，都有隻大背囊，咁樣攞佢自己帶出邊。哇，好凍啊！依家呢度就12點幾啦。啱啱就買完啲芒果沙冰，都幾好飲。依家就行緊去啲靜啲嘅地方。周圍都買啲雜貨。其實呢杯沙冰係我忌口渴先買嘅，咁味道我覺得都係好化學啦。咁成個長洲都係買呢啲嘅啦，差唔多。呢度就好少啲大嘅連鎖食肆，又或者係一啲商店啊嗰啲，咁我就覺得呢度都幾有特色。其實一個月份長洲真係冇咩玩嘅，咁主要去長洲都係食㗎。咁今次分享就完啦，我下次會拍返啲搞笑啲㗎啦，記住 subscribe 喎，拜拜。